Hello，大家早午晚安，歡迎收睇 Gigi 同你去嘅頻道。今日 Gigi 同大家行下惠康，睇下惠康有乜嘢特價嘢。原來今日好多特價嘢賣啊，超正啊！我哋去片。入到嚟門口已經見到蘿蔔啊，好大條，5蚊一條。椰青13蚊一個。買包甘筍咯，8個9。呢邊好多凍肉啊！呢啲肥牛肉之前買嚟打邊爐，一般啦。有時急需嘅時候，咪買嚟食下啦。羊肉都有嘅，即係叫起手打邊爐，一定有得食。響鈴啊，12個半咋？買隻雞啦，36蚊。有時懶得斬，咪買呢啲咯，33蚊半隻。行下呢，就發現啲油原來好平啊！呢幾個月嚟最平嘅油就係今日啦，或者今個禮拜啦。試下呢個初榨牛油果芥花籽油啊，20蚊。未食過喎，聽到牛油果嘅名好似好有益咁。買到乜就送咁多嘢，送綠茶啦、米啦，同埋煉奶。今期啲油好平喎，好多牌子都大減價，80蚊3支萬歲嘅。御品呢就48蚊3支，啲油都減得好多啊，所以都出現咗好多個窿窿。豆腐我都好鍾意買定啲擺喺雪櫃嘅，隨時可以用。小雲生清雞湯，大樽裝啊，10蚊一樽，要買30蚊3樽。見到咁平，一定要入貨啦。李錦記麻辣雞煲醬，酸菜魚醬50蚊2包，入貨。呢隻牌子嘅罐頭湯都幾好飲㗎，10個09一罐。龍蝦湯30蚊2罐，金寶就貴咗啦，39個9 3罐。買滿88蚊加50蚊就可以換2罐呢啲細嘅鮑魚，細個雪櫃必有嘅小籠包。茄汁好平喎，俾人掃晒。影下啲調味料嘅價錢先，咁就冇話特別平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參考下。豉油就平啦，呢啲8蚊支就好抵。大樽裝呢啲呢，就同平時差唔多價錢。芝士啦，芝士都抵嘅，拎嚟煮下嘢食或者夾麵包。公仔麵區。睇下啲受歡迎嘅麵幾錢，出前一丁31個9包，即係3個半一包。滿漢大餐都有呢啲包裝麵嘅咩？咁入面有冇肉㗎？呢啲咁細碗夠邊個食啊？俾 BB 食㗎？滿漢大餐最鍾意㗎啦，17蚊。
合味道都唔係好平啫，都俾人掃咗咁多。合味道啊，有個袋啊，29蚊，裝住3盒。8蚊嘅魚肉燒賣鮮竹卷粉果喎，哇！呢啲好抵啊！公仔點心都係8蚊，都係魚肉燒賣啦。見到都開始擺賀年禮盒啦。飲品區域呢個冇晒嘅。檸檬茶飲料13蚊2支。咦？鴨屎香抵飲喎，18蚊3支。20蚊嘅椰子水，拎嚟做椰子雞火鍋。好耐冇飲可樂啦，睇下個價錢。可口可樂嘅賀年裝56蚊2盒。金沙都出爐啦。沐浴露都好平喎，Johnson 咁大支41蚊2支啊。碌柚葉沐浴露35蚊1000ml嘅。我至愛嘅沐浴露大減價，79蚊2支，買返2支。仲要係真量裝啊，好抵買。蘇跑一次性呢2款都好用嘅，所以2款都要買。呢隻絲芬唔係艾絲芬香沐浴露，好香嘅，我間中都買嚟用嘅。呢支搓手液啊，500g 69蚊2支，咁我不如買呢支大做埋搓手液。哇，爭好遠㗎！牙膏我覺得貴咗好多好多啊，高露潔都好貴。大家又睇下牙膏嘅價錢係咪貴咗？米都話買2件再92折啊！點拎啊2件？1件都拎死人啦！乜都要人買2件嘅，咁先平嘅。買1件就超貴。終於揾到 Verjoy 23蚊6卷，唔想抽2桶啊，就咁抽1袋算啦。其餘嗰啲都要買2包。思傑都有27蚊6卷。買任何產品滿88蚊就可以加49.9換應成牌5公斤嘅米。買埋啲洗衣珠啊！紙巾，紙巾有冇平呢？唔知啲咩紙巾呢？10蚊或者12蚊3件，冇晒貨啦。而家啲洗衣珠出好多啊，平嘅54.9兩件，42一件。貴嘅呢，去到呢個81蚊1件啦，或者199.9兩件。咁其實真係冇乜點樣隻試下，有冇好大分別呢？呢啲200蚊1件。呢支寶兒黑104蚊2支啊，超低價，好耐未見過咁平啦。
蚊怕水，蚊怕水咁貴嘅咩？好多香檳雪定咗喎，因為節日啊，多人開 party。鴻福堂檸蜜啊，8蚊2支，即係4蚊1支。仲有道地極品青金普洱18蚊3支。紅酒都係啦，85折，買滿300蚊85折。呢隻赤霞珠99蚊3支。啲紅酒都減得幾多喎。睇埋啲生果區域啦，16蚊蘋果，18蚊橙，呢隻21 18，仲有呢啲芒果22蚊個，香蕉咁青綠嘅10個09，食唔食得㗎咁綠？我哋唔係好食生果嘅，只係去按摩嗰陣時先會去吉下嘅，平時食飽飯都食唔落啊！生果都係影俾你哋睇嘅咋。三文魚就最抵買啦，79蚊有4嚿。魚扒就43蚊1劈啦，有2大件。好多蝦、魷魚、鮑魚都有，鰻魚、海參。呢邊呢啲魚呢，煎嚟食都好香嘅，啖啖肉。薯仔麵同埋辛拉麵20蚊咋，抵啊抵啊抵啊！呢2款我都中意食。睇下買咩零食啊！哇 KitKat 16蚊，新低價，未見過咁平。
旅行團成日都派啊，呢粒黑芝麻丸好好食㗎，12蚊咋。揀咗咁耐，真係唔知買咩零食好，唯有逐張影問下屋企人食邊啲啊，食唔食呢個啊咁樣啦。薯片6件有9折。終於咁多款，淨係揀咗呢一盒，其他啲薯片啊、餅乾啊，全部都話唔食嘅。好彩冇自己揸主意咋，如果買咗返去呢，就冇人食㗎喇，因為我都唔係好食嘅，食得多會肥啊嘛。你究竟想食牛肉麵啦，定係食薯片呢？15蚊2包。超低㗎，地獄辣，食唔到啦，唔食你啦，辣到都冇乜意思啊！呢隻薯條未見過啊，11個9，好大包，好抵買，唔知好唔好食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，請俾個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俾朋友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